咁人哋問你咩叫做嶺南特色咧？咁我就解釋俾佢聽。我話嗱，譬如講，先講一份譜，一份譜紙擺出嚟，你如何演奏？廣東音樂嘅演奏者係點樣演奏？非廣東音樂演奏者又係點樣演奏？即同一份譜，係啦，同嘅人演出嚟就唔同。非廣東音樂演奏者咧，大體可以稱為民樂演奏者。民樂演奏者咧，首先要忠實於譜子嘅音符。因為我初嚟到廣州，點解睇到人哋玩得咁美、咁柔、咁動聽咧？點解我就算入咗行，我都玩得唔好？你喺上海啱嚟廣州嗰度，對啊，嗰陣10幾歲，18歲，18歲。哦，即係其實個底係喺上海打嘅。對嘅。但係嚟到廣州覺得唔同。唔同啦。咁啊，所謂民樂與廣東音樂嘅區別咧，就係民樂演奏者首先要忠於譜子嘅音符。譜子係寫到公、撩、時生、何時生7個音，一個不能多，一個不能少。呢個就係民樂演奏者基本嘅要求。如果演奏得成功啦，咁啊叫做基本上合格。廣東音樂演奏者就唔係咁啦，佢哋唔係按照每一個音符嚟演奏，佢哋演奏者必須忠實於樂曲嘅特色。所以我話廣東音樂同埋民樂嘅區別，佢就係有嶺南嘅特色。我喺上海嚟到呢度，嗱，我不如我攞隻高胡拉一啲唔得，因為呢個就係關於廣東音樂嘅為什麼同埋民樂嘅區別，就係譜子問題。簡單講就係譜子問題。譜子上面7個音，頭先講咪、嗦、啦、哆、嗦、啦、哆。民樂演奏者咧就必須要呢個就係民樂演奏者，佢必須要忠實於譜子嘅每一個音符。而廣東音樂演奏者咧，佢就唔係啦，佢首先必須要忠實於譜子嘅特色。既然係廣東音樂，廣東音樂有廣東音樂特色，所以佢不一定按照譜子嚟演奏。嗱，我就試下廣東人係點樣去演奏呢7個音。我先舉個例子先。7個音變成咗10幾個音，呢個就係廣東音樂。佢不必要，第一唔係忠實於譜子，係忠實於譜子嘅風格、譜子嘅特色。呢個如果我哋唔會忠實於我哋嶺南嘅特色，我哋就不是演奏廣東音樂。頭先第一次我演奏咗7個音，7個音就係民樂演奏法。廣東音樂演奏法，佢就係用自己嘅技藝，用自己對樂曲嘅體會，用自己對韻味嘅體會去演奏每一首樂曲。如果佢唔用自己嘅體會去演奏，等於我18歲嚟到廣州，我點解人哋玩得咁美？點解我淨係玩
七個音，沒有生命力，沒有感情，沒有特色。講嚟講去，廣東音樂必須要有特色。好啦，乜特色點樣去表現呢？各人都唔同。譬如講，我頭先玩嘅就一種方法，有冇第二種方法、第三種方法、第四種方法、第五種方法？每個人演奏呢七個音都不相同。每個人，所以佢點解唔同民樂呢？民樂就係千人一面，譜子七個音必須要忠實於它。每個音符，4分音符就係4分音符，8分音符就8分音符，一個不能少，一個不能多。廣東音樂不是這樣的，係講究特色。頭先我玩咗一次，係我自己嘅。如果問下陳仲嚴先生，佢一定不是這樣玩。換到黃先生也不是這樣玩。廣東音樂非常有趣，就係在於這裡，佢必須要動腦筋。這叫什麼呢？這叫二度創作。我哋演員同埋音樂者都係一個二度創作。二度創作對於廣東音樂係非常之重要。你點樣去表現佢呢個情懷、呢個感情、呢個意境？呢個就係在於演奏者對於音樂嘅理解，對於廣東音樂旋律嘅理解，對於呢首曲所寫嘅意境嘅理解。點樣都好，歸翻轉頭，必須要有廣東音樂的特色。沒有這個特色，就不是廣東音樂。我可能重複多咗，但係我再舉多個例子。我試下不同於頭先玩嘅呢七個音係楊翠起嘅第一句，咪嗦啦哆嗦啦哆七個音，我前面加咗一個叫做先鋒子，叫做裝飾音。裝飾音對於廣東音樂係至關重要嘅一個元素。沒有裝飾音，可以講係沒有廣東音樂。裝飾音太多。嗱，譬如講，我試下玩。我呢度咪嗦我就滑咗落去，好輕微嘅滑咗落去。呢個就係已經裝飾音。呢個就係滑音嘅裝飾音，咁你要強咧，還是弱咧？還是不強不弱，還是不用咧？我試下不用，係咪生硬？係咪死板？係咪沒有生命力咧？呢個就係演奏嘅技巧對於效果嘅不同。好啦，我再試一次。我點解加個靚字？靚完之後又畫上嚟嘅事，呢啲就係裝飾音，就係賦予佢一種美。廣東音樂亦都冇裝飾音，所以我玩係我嘅風格。換作其他人玩，佢又唔同玩法。所以廣東音樂就係咁有趣，但係好艱難。